歡迎大家收睇《機靈天地》，我係廖 Sir，咁啊身邊阿邪師姐啦，咁啊首先要同大家講新年快樂，恭喜發財。咁啊即係新年過後，我哋第一次同阿邪師姐合作喎，即係新年過後啦。因為點解咧？因為新年嘅階段咧，阿師姐就好忙嘅，我知道你就好充實啦，國夫亦都好充實啦。逢新年都超忙噶啦。OK， 即係幫人助人咪化資本啦。咁啊，好啦，咁我知道你就默默咁幫人哋升運、升運、升運。咁啊，加上我哋亦都即係拜託你幫手，就去迎財神、接財神啦。咁好啦，咁啊新年即係啱啱呢段最忙嘅時間，先忙完一輪啦。咁跟住落嚟啦，你呢排會唔會有啲咩準備緊，又要再忙咧？我上次即係匆匆咁樣走啦，咁啊。聽你講就話，搞完呢度都冇乜幾耐有得唞，咁啊又要嚟過喎，咁啊嚟啲咩咧？我想問。一浪接一浪咁樣，跟住之後就到觀音誕啦。觀音誕係幾時啊？農曆2月19日。哦，農曆2月19日，咁同借庫嘅時間又唔同嘅。唔同㗎，因為觀音誕有幾個噶嘛，因為有得道成道係嘛？我識就淨係識得借庫嘅時間啫，我哋淨係中意借錢。OK。咁啊，觀音誕我都有聽過嘅，但係我就冇去考究啦，因為其實即係我就冇話特別即係拜觀音我都會，但係我就冇話因為我知道有啲好朋友係好虔誠嘅，即係信奉觀音娘娘嘅觀音大士嘅，咁屋企可能又會有個尊像喺度啊，咁啊又供咁樣啊，咁但係我哋就有時候會去廟會拜，咁但係就唔會話刻意去供咁樣啦。咁好啦，咁啊講，既然你講話忙緊觀音誕啊。要做啲咩咧？咁啊普通燒衣啫，應該都係咪咧？觀音誕係可以祈福㗎。咁啊觀音誕祈福啦，咁同埋亦都有啲花仔花女契咗俾觀音嗰啲嚟答謝翻觀音娘娘㗎嘛。好啦，咁啊首先啊，你既然咁講啦，兩個問題，第一個問題，觀音誕可以祈福，咁你一講到有祈福啦，咁我知你忙啲咩啦？你作為一個師傅咁，肯定又要幫手搞呢樣搞嗰樣啦。咁啊，即係一定係會有牽涉你嘅成分喺裏邊啦。咁呢一 part 我哋稍後先講，點解咁講咧？咁啊，即係一定有麻煩你嘅地方啦。咁既然麻煩得你，即係我哋觀眾亦都可以麻煩你啦。唔麻煩我 welcome 啊！我知，因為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國富充盈嘅原因。咁啊，當然啦，即係亦都咁講啦，助人為快樂之本啦。我哋亦都即係賺辛苦錢嘅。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咁好啦，即係。所以頭先梗係講笑啊，千祈唔好覺得我哋揾好多啊，我哋揾好少嘅啫。好啦，咁啊咁樣講啦，咁啊頭先講就你就話另外一樣嘢就係有啲契咗俾觀音娘娘嘅花仔花女。我想問下，觀音誕係咪一個契？即係譬如我見譬如好似睇嗰啲電影啊，我成日都好中意用電影嘅比喻啊。點解咁講咧？即係你哋好具體化啊嘛。即係你睇以前啲電影，成日嗰啲好大嘅大人物，通常就係破緊壽嘅時候，跟住就話，今日好開心，我哋上埋契咁樣。咁係啦，我想問觀音娘娘係咪都係喺生日嘅時候同人上契嘅咧？咁又唔一定嘅，唔一定嘅，唔一定嘅。不過多數好多時咧，就係啲點解會花仔花女咧？佢好多時出世嘅時候啊 BB 啊，咁啊跟住之後睇嗰個八字，可能就係話驚養唔大啊，或者可能多病痛啊，或者會見到佢個八字裏邊，哇個身好弱啊咁樣，咁就希望契俾觀音係啦。契俾觀音娘娘，希望可以等佢快高長大咁樣咯。嗱，咁問題便又來了啦，係咪所有人都可以順利契到觀音咧？使唔使觀音娘娘去批准咧？其實都要嘅，一般都。咁但係首要條件就係話，真係嗰個小朋友係咪真係需要去到要護身保命呢個階段咯？就唔係話正正常常就唔係喎，因為我好中意觀音，所以咧我就想契俾佢，希望咧就得到佢嘅照顧咁樣，咁就好少可係咁樣嘅。即係咪？所以係咪呢個儀式啦？呢個儀式我唔知師姐你有冇平時有冇牽涉啦？因為純粹係八卦啫。咁你平時都會因為要界定下個小朋友嘅八字，先會去即係幫，因為我諗自己做唔到噶嘛，你走去契觀音娘娘，唔通你去觀音娘娘像嘅觀音娘娘個像前面，
姑娘可唔可以契我個仔啊？咁你唔會咁樣噶嘛？你肯定會揾師傅幫你搞啊嘛。跟住叫聲契媽就得啦。係啊，契媽咁我就閃咁樣，唔得嘅，我估應該。係啊，咁通常我哋就會睇咗先。係啦，睇咗佢真係需要到啦，因為好難，有啲真係難養啲噶嘛。咁啊真係需要到啦，咁然之後就會問準觀音娘娘咯。喂，你可唔可以補佢啊？咁即係擲杯咁啦。係啦，咁如果佢 OK 嘅話，咁啊跟住之後就通常就會喺牙期裏邊同佢做一個上契咯。OK， 好啦，咁啊解決咗我頭先嗰個花仔花女嗰個問題啦，上契問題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啦，就入到其中嗰個戲肉啦，就係好啦，我哋可以提供咩服務俾你咧？頭先就講到就話祈福呢個問題，咁師姐一般，譬如好似假設啦，我觀音誕啦，我先唔講你嗰 part，如果普通人一般觀音誕，我要準備啲咩去拜觀音或者去祈福咧？帶個心情去啦，咁啊基本上嗱，你觀音係大愛嘅，咁就你主力咪可能買套觀音衣咯，觀音衣啊都係嗰啲五供噶啦，但唔好有生巧，冇錯啦，即係觀音娘娘就唔殺生。係啦，你唔好就係帶嚿超肉，帶隻乳豬我還神俾觀音娘娘啊！我都有，咁就弊啦。我因為我 so far 咧咁多年咧未見過觀音廟有出現過，即係有人咁大意出現，即係出現肉食嘅，暫時未有真係。係啊，所以最緊要就係可以帶個齋菜咯，齋菜啊花啊果啊呢啲咁樣咯，咁啊整一個觀音衣。一套觀音衣咁咪愛嚟，你咪去拜呢個誕咯。OK 啦，好啦，咁啊問完啦，普通善信可以咁樣做啦。咁好啦，假設如果我想拜託師姐你去幫我去完成一個祈福整個活動啦，連埋去賀壽啦、拜啦，咁應該你哋會做啲咩咧？咁或者咁講，呢個服務包啲咩咧？我都要貨真價實俾觀眾知道我哋會搞啲咩噶嘛，即係雖然你話好似即係好多善信即係經歷過啱啱嗰個新年，即係見過我哋去接財神啦，同埋就係即係去星運啊，咁你都知道我哋係真係有做嘢嘅，唔係即係噏完俾你聽就當算數咁樣。咁會做啲咩嘅咧？嗱，主力咧就本身我哋個壇個主神係觀音啦，咁啊所以亦都會係當日就會請神啦，然之後就品一個酒漿就話啊好大家嚟呢度嘅幫觀音娘娘你一個賀誕，咁跟住之後咧就繼而就幫一啲善信，然之後都係品呢個酒漿，必定㗎啦，走唔甩㗎啦，酒漿所有都，咁品完之後咧，咁然之後就幫啲善信會有一份搭金。有觀音衣有一個搭金去答謝觀音娘娘咯，祈求佢扶持保佑咯。好啦，頭先呢個問題就係你頭先講話一年有幾次觀音誕，係咪其實我每一次都需要做呢個儀式啊？定係其實一年裏邊我哋淨係做一次都即係講緊嗰個有啲虔誠嗰啲佢咪做足晒咯，即係譬如好似6月19啊、9月19啊咁樣。唔係我係啊，咁但係你問我就唔一定嘅。係，同埋我頭先嗰個重點係。我想問，因為我哋都實事求是嘅，即係我當然你話你期出去做呢樣嘢，我哋亦都歡迎，即係你嘅虔誠，我哋都即係欣賞。咁第二就係當然都呢個亦都係我哋經費嘅來源，我哋都接受嘅。OK，咁不過我想搞清楚一樣嘢就係祈福呢件事，即係我係咪其實未必需要次次都去做咧？就係一年可能祈一次已經得啦，其他時間我哋純粹供或者去賀呢個壽就已經可以。係啊，冇乜所謂㗎，隨心。OK，因為我成日都話就係我哋唔想點解要開呢類型嘅節目，就係想希望觀眾知多啲相關嘅知識，你要明白嗰個道理，同埋究竟咩用意，你先去做呢件事，就唔係盲目。人哋同我講拜咗好我就去咁樣，我唔希望你哋係咁樣，即係咁樣就冇咗意義，就變咗我頭先講啦，咁就變咗可能我呃你錢啦，即係我就唔想咁樣。OK， 我想所有嘢都心安理得。OK， 好啦，咁啊。頭先講到啦，就係一年會有3次呢個誕啦。咁頭先師姐講到係分唔同時期嘅喎，係咪？係啊，即係觀音嘅唔同階段。係啊，有得道成道咁樣啊嘛。係啊，跟住有生神啦。係啊，所以有唔同嘅觀音誕。即係有唔同嘅意義啦。咁啊好啦，咁但係即係頭先阿師姐講到啦，係你虔誠嘅，你可以3次你都走去祈福。咁但係其實即係一次，其實你講咗，其實我覺得都足夠。咁其他你去拜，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咧，你準備我有聽過就係
準備花已經係最高嘅心意係咪啊？即係如果對於觀音嘅，係啊係啊，即係你準備花束嘅已經係好好噶啦。咁啊，跟住你再安排埋啲水果啊、齋菜啊，咁其實就已經好豐盛啦。咁基本上就可以完成啦。咁當然啦，頭先我點解我一再強調，即係師姐呢個祈福呢個服務咧，就係因為你有嘢要品咧。我成日都話人好容易心有雜念啊。例如好似我咁，即係成日都會諗下嘢咧，就個神就飄咗過去其他度，即係。你叫我讀晒成個咒章去品啊，我即係讀到一半，可能我就已經諗緊呢間食得餸咁樣，就好似好大不敬咁。所以呢啲咧就都係揾啲專人去幫我搞啦。所以點解 That's why 我上次咧即係新年嘅呢個接財神咧，我就都係拜託咗師姐去幫我搞，就係咁嘅原因，就唔係純粹唔係因為我懶，而係因為我知道自己短板喺邊度，即係我自己有啲東西做唔到。集中唔到咁耐，咁所以就即係希望師姐可以幫我，因為我都覺得好多時候咧，尤其是拜神明啊或者係品神嘅時候咧，即係嗰個專注度同個誠心係最緊要。因為我曾經有同朋友咧，即係呢個題外話嚟嘅，曾經有同朋友傾過呢個問題，就係點解你成日拜神咧，硬係成日都成願嘅咧？即係硬係因為我成日聽佢講就係，哎呀要飛翻去泰國還神啊，點啊！我同你明明一齊飛去拜。但係點解隻硬係好似你，即係我嗰啲願望就唔係話好離地，即係我唔係話而家要贏要賺100億咁樣，我唔係咁樣噶嘛。即係可能好簡單，就係可能我想呢件事好順利咁傾成或者係完成咁樣。咁但係有好多時候都會會阻滯啊，或者係最尾成唔到啊。咁但係我個朋友就話但係反而對於我嚟講，佢成日許啲願望咧，我覺得好離地喎，但係。離地得嚟就好似都得嘅，應該都得嘅，即係除非好彩啦。咁但係佢偏偏就每次都好彩，咁就完成到啦，過到啦咁樣。咁啊，所以我就成日同佢討論呢個問題，我話會唔會係你即係個人思想比較單一啲，你唔好心冇雜念，所以你成日都一許就許到咧。即係有心醒唔則靈咯，你係啊，因為個人只比較心靜啊嘛，唔會諗其他嘢啊嘛。我哋個人就〜深夜又雜咧，即係乜嘢都諗咁樣，搞到就係啲嘢就唔得 OK 啦咁樣。咁啊，所以我都有曾經同我不如咁樣啦，下次我同你去拜嘅時候，你幫我求啦，我唔求啦，我覺得自己求唔到，因為求不來啊。咁啊，當然啦，依家認識咗師姐咁啊，當然亦都有另外一支盲公竹啦。咁啊，即係希望透過師傅呢個身份啦，咁啊幫我。加上我哋嘅咒章品落去，唔係就咁寫落去。咁你吸個印喺度啊嘛。係啦，我哋仲要吸晒批文咁樣，跟住之後然白紙黑字咁樣上書啊嘛。OK， 咁啊，即係確保一定係俾到有關當局啊。係啊，明書上請噶嘛。係啊，因為老實講，你即係去講咁樣，即係都有機會俾人哋聽到嘅。但係我遞到你面前啦，即係簡單啲，我遞到呢封信去稅局咁樣，稅局一定見到啦。咁但係問題，你淨係同喺稅局門口講，我要點，可能有職員聽到就幫你跟進下咯。咁聽唔到冇辦法㗎喎，係咪？咁所以呢個即係希望大家即係具體化、具象啲咁去形容俾大家聽，就係點解我哋有時候就話都鼓勵大家，即係如果尤其是佢牽涉到祈福或者係一啲有所求嘅嘢，即係當然係希望就係有師傅或者係師姐啦，即係啲比較專業嘅或者係一啲認可嘅朋友去幫你去處理。咁當然你可以選擇其他師傅去幫你都得，即係我哋唔係話我哋開呢個平台就你一定要信晒我哋啲師傅。咁當然我哋亦都有其他，即係我哋呢個平台亦都有好多師傅啦。咁但係問題就係我唔係話一定要信晒邪師姐。咁但係合作開嘅，我覺得邪師姐可信。咁啊當然我哋亦都會喺節目度大力咁推廣佢。不過佢個人就好懶嘅，成日同我講話我唔想返工。OK， 咁當然啦，就係觀音誕就係基本上就咁噶啦。但係我想問，會唔會需要牽涉好似借庫咁咧？我需要年尾一定要去做啲咩嘅東西去還呢件事咧？咁又同借庫唔同喎。咁通常祈福就好少話年尾。其實你年尾還神嗰陣時已經係包晒所有嘢㗎啦。係啊，因為好多善信都係喺我哋嗰度求咗唔同嘅嘢，咁你年尾一份搭金就已經係還晒佢喺度祈求嘅嘢㗎嘛。即係其實可以，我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就係咧？你觀音誕裏邊祈嘅福，同你 even 同你嗰個即係可能你觀音借庫咁啦，即係所有同觀音娘娘有關嘅請求或者係祈求，其實我一次過咁，當然你唔好諗住慳水慳力，就係我一份簿裏邊又冇寫清楚呢個係還庫嘅，你嗰條壽金又冇俾翻啊觀音娘娘嘅，
即係人哋呢個庫金嚟㗎嘛，即係你唔還翻俾人哋，你點再借俾人哋咧？咁你一定要即係嗰條授金咪要俾翻人哋啦。咁跟住然後你其他答謝嘅簿你要擺翻喺度啦。唔係喎，應該係話你去到邊個地方你求過，你就要去翻嗰個地方嚟還神㗎嘛。即係唔係話一次過可以做晒？唔係㗎，你冇理由去完 A 去 B。大家同一個神明。咁好啦，我而家先打斷你一下先，你可唔可以安排埋呢個借庫嘅活動啊？呢個題外話嚟嘅，因為我唔想即係唔係我懶，我都要重新講多次，因為我個人即係擔心我自己做漏嘢啫，只係即係你嘅意思係即係其實如果你做嘅所有嘅東西，都假設如果我透過你喺你個壇嗰度去祈呢個福。咁你喺呢個壇度，你就可以幫我還呢個祈福。冇錯啦。同埋今年包括所有即係年中也好乜都啦。係啦，年中年頭你答謝嘅嘢。係啦。就唔使逐份去還㗎嘛。但係如果假設我係有譬如我借庫，我就唔喺你嗰度揾你幫手嘅，咁我揾其他嘅廟宇喺出邊借嘅，就去翻嗰個廟宇。冇錯啦。去還就先係最好嘅。係啦。咁即係當然啦，我成日都話啦，即係咁我都。相信師姐呢啲咧就係即係按規矩辦事人，我呢啲唔按規矩辦事人係咩咧？我試過，即係當然呢個唔好學，唔好跟我學啊！我有一年咧真係唔記得咗，即係去到最尾嗰刻先去還咁啊！咁嗰日咧嗰度當廟咧係其實係有觀音娘娘喺度嘅，咁我就順便咧就即係還呢個天后娘娘嘅時候，我就順便就還埋觀音娘娘。我就買咗條喺嗰度買咗條壽金，咁就還埋俾觀音娘娘，咁我即同觀音娘娘講啊，溝佢哋還庫啊，順便係咪順便？我喺嗰度借嘅嘢就喺呢度順便還埋咁啊！即係希望觀音娘娘就有怪莫怪啦，希望透過呢個大氣電波，觀音娘娘感受到個誠意，就唔好同我計較咁多啦。小嘅細路仔有怪莫怪啊！係啦，咁啊當然就以後記住啦，就係大家即係學師姐話齋啦，咁啊當然去邊度就去邊度還啦。咁好啦。咁啊，都仍然即係轉頭咪後就要搞呢個問題啦，即係希望盡快有個答覆俾大家，即係可唔可以喺呢個度借埋庫？呢個就稍後研究啦。OK， 好啦，咁啊，觀音誕基本上就係咁樣啦，即係一年就3次觀音嘅誕期。咁啊，最近一次就嚟緊嘅19，年19，年19係咪？2月19 ，OK， 2月19，即係唔係年19，唔係年19 ，OK， 2月19，舊歷啊。即係過咗借庫噶咯噃，因為借庫係年26啊嘛，好似係啊，過咗㗎。OK，借庫先㗎。差啲搞到我都誤會咗，搞到我都誤會咗。咁好啦，咁啊，即係我哋就要鋪排，哇！咁我估你應該都勞心勞力啦呢段時間，因為依家距離借庫都仲有少少時間，哇！咁即係可以同你傾咗呢個問題先啊，咁啊得啦，好啦，今集嚟到呢度差唔多啦，唔講啦，咁啊下集再見啦，拜拜。